真正可以有大財富嘅人，往往都有好多情結嘅。假如冇情結嘅經歷，一旦你擁有好大嘅財富，咁就會有異性嚟幫你手消耗佢啦。因為冇經歷過情結嘅人，當佢有一個財運之後咧，肯定係出去搞三搞四，濫情同埋淫邪係非常之容易消耗一個人嘅福報。而經歷過呢個情結嘅人，佢唔會再將感情想得太過美好，更加唔會為咗感情用晒消耗晒嗰啲錢。所以大家聽我講啊，財富同感情喺冥冥之中係大家有個轉化嘅關係。所以大家有桃花嘅時間，只要你管住自己嘅心，往往就可以轉翻你嘅財富啦。所以呢個就話過情關，但係其實過情關唔係話只係俾一個人傷害咗，跟住嘅時間消耗咗之後行親出嚟咁簡單，而係等你明白更加人生深層次嘅道理。喺你呢一世之中，所有悲歡離合都係咁樣，都係一個經歷。如果你喺呢個悲歡離合之中體會到無常，睇到因果嘅緣起同埋緣滅，咁先為之可以過到呢個情關，咁都係一個修行。喺人生呢一個修行嘅過程之中，你會發現塵世間好多事情都係有誤解嘅。你只要學識接受世事係無常，身邊人來人往，唔理發生咩事都唔好做啲無謂嘅掙扎，唔好後悔，因為呢啲先係真正嘅修行，或者係真正嘅自由。